好搞笑喎！如果揸紫色嘅水晶就頭頂會痕，咁如果揸紅色嘅水晶邊度痕咧？水晶用完禮手就劈喺度，唔怪得水晶幫唔到你啦。嗱，水晶係需要消磁淨化同埋充電嘅。嗱，如果咧你想要知道點樣做咧，睇翻我幾千條片啦，佢會幫到你嘅。好啦，嗱，回答一位 fans 嘅問題，佢話：Peter Sir，我早排咧就唔係幾 happy，唔開心啦。俾佢接觸咗一支咧細支嘅紫水晶喎。咁佢就揸住啦。覺得佢點解咧個頭咧就麻麻痹痹，覺得好得意好過癮喎。今日就好啦，買咗落嚟。咁成日揸住啦，咁發覺咧，佢唔單止嗰個頭呢個位仲脹啦，太陽穴啦，亦都係痕，成塊面都係痕嘅喎。嗱，我想同大家講，點解會出現呢個情形咧？紫水晶係對應咧，嗱，我哋人體個七輪㗎，紅橙黃綠藍靛紫，嗱，紫係頂輪，所以咧你唔會話喺其他地方痕嘅，你會覺得喺個頭嘅部位。好啦，嗱，我想同大家講啦，你有兩個問題出現，一，你個頂輪塞咗。所以會導致痕痕地，因為佢幫你通緊做緊嘢啊嘛。第二，能量過剩啊，你計啦，原來日揸夜揸喎，大佬你真係乜都漲，乜都即係點講啊？太強啦！咁嗱，我想同大家講，你呢啲咧水晶咧，好似呢啲圓嘅波波啦，擺風水啦，擺陣啦，或者冥想 OK 嘅，半個鐘頭嗱比較和諧啲，甚至乎咁大支得唔得啦？得，你都可以攞嚟打坐係啦，或者係做陣都係一般咧。30分鐘至45分鐘嗱，大家要記住啊！有啲能量嘅嘢咧我可以用幾句説話講：水能載舟，亦能覆舟。唔係話哇好過癮啊，就日揸夜揸咁樣咧嗱，你遲早咧點解周身都唔妥唔舒服㗎啦〜